見人賣醬骨咧，其實好煩跟住煮腳絲嘅啦，貼時間啲啊，少我煮腳絲啊！哇，佢家你爬到腳麻咗埋喎，包煮腳絲喎。啊，前次咧從新西蘭轉來嘅咧，佢咪話識煮腳絲嘛，我包呢邊佢食啊。佢講後乾霜騰起冷啱啱好食。佢唔係係買到5-6件薑咁多。要做個搓阿婆麥雞湯就最強烈嘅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就用4件薑4幾次一齊包。大家咧請包到一隻薑絲，這樣到時咧想食豬腳啊，想食雞腳絲啊，感到好容易包。嗱，今日咧我真係炒一啲薑嚟，真係一薑咧天炒滾水嘅，放好久都唔好快嘅一次。嗱，用兩個鑊嚟慢慢煸滾下水。嗱，炒啲薑咧出拍鑊出嚟嘅，唔是放油嘅，慢慢地煸滾水分嘅，煸出香味就出嚟啦。嗱，啲薑咧已經炒咗成微乾咯，焦黃嘅情況下咧，放緊拍麵椒來，係咁焗下嘅。一薑咧，即特別寬嘅，嗱，高級粉冷盅咧，即可以嘅啊。嗱，而家咧，即多啲包來，一種包亦太薄嘅。上次嘅時真係有人食啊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即用啲二份嘅糯米甜絲嚟包，自己當埋落嚟。啊，最後即甜啲一時食啦，食一個海鮮嘛嗬。嗱，啲包薑絲咧，咁唔是加水嘅喎嚇。嗱，加鉗骨咧。灌落之後咧，從最細一陣火，包佢兩個種出嚟啦。嗱，今日咧，我即乜到雞腳啦、豬腳啦，我一齊包。嗱，啲雞腳、豬腳咧，睇上嚟，你聽用鹽水沾下佢啦，沾少啲血水嘅，硬出得咧，個乾餐要晚上燒嗰個方式嘛。食乾餐啲煮出嚟雞腳咧，你聽冷水落鑊啦，加啲薑來，加啲椒來，大家浸冇鉗骨，係慢慢煮灌佢出得啦，浸冇少少燒嘅。嗱，啲豬腳灌落咧，啲飯粒咧，你聽係打乾槍嘅嚇。硬咧，即晚上手啊，啲係水嚟嘅。嗱，炒好脆啲豬腳咧，用冷水洗乾淨咧，夾住落炒下佢嚇。炒咗我嘅，炒乾啦，水分炒咗一手妹，硬炒水，炒水出剔得後水。嗱，啲豬腳咧要炒乾咗水落，嗱，炒佢去煎餅啊，出得啦。嗱，炒啲豬腳咧，一全部動物就爆落嚟。哇，太款！嗱，啲薑絲咧，我已經包2雞種落，而家咧可以撥過嚟包啲豬腳。嗱，包好啲絲咧，加少動物落啲豬腳來。嗱，家咧，就薑絲撈水咧，係真熱必熱嘅，2碗絲2碗水就出得啦。嗱，啲雞腳都一齊分埋落嚟嚇，咁咧我即加啲 M 湯啦、雞湯一齊包，啊包出嚟啲係好雪啊，用熱太飽嘅喎。加啱水咧，全部調料放落嚟之後咧，嗱加片紅糖落嚟，嗱家即係唔該包滾之後咧，即係包佢40分鐘先得嘅。嗱，先睇啲薑絲咧，20-50粒嘅，嗱睇係唔該嘅咧，放等熱之後咧，即係包鬼種條嘅。用細陣放，叫爆下嘅，可以放熱雞凍下凍又快嘅。豬腳絲雞咗我，哇香我買乾淨嘅，咁噔，啲包豬腳鹹咁樣就會夠咯，真係好正嘅，食到去睇時冷些軟辣去啊！哇，這炒極到了，豬腳都口彈嘅。你哋嘅表妹到咧，貼時間咧，只想食豬腳絲，有冇俾佢試下？見人賣醬骨咧，其實好煩跟住煮腳絲嘅啦，貼時間俾佢試下。少我煮腳絲啊！哇，太鑊啦！即係你個下發表意見嚇，睇下鹹肉眼嘅味道喎嚇。還是宜西的味道。嚇？好好食，好濃，係咪係啲雞血嘅味道誒？係啊，嚇就這些味道喎，好好食。炒極正嗬。睇即係中國傳統東西咧，嗱大家咧一翻嚟中國學到嘅，所以我哋培天學到嘅，係睇後尾頭嘅嗬，正，睇下蚊試下嘅。